開船啦，船冇嘢睇。真係好灰啊！不過芬蘭森林幾過癮。咁咧而家煮飯開火，燒腸仔。正。喺個地方啦，沙羅啦，工廠區，但係好靚側邊，好靚。唔知前面間 cafe 開唔開？太早嚟啊！閂咗門未開門。但呢咖啡幾正啊！芬蘭真係唔錯踩單車，不過住宿就幾貴，除非露營。但係露營都好煩，好難揾地方露營，好矛盾成件事真係覺得。其實香港真係幾方便，喺歐洲好多地方即係入去唔開一餐咧都會唔開，所以住香港都幾合適。
我按咗7毫子按咗。有啲人咧就攞去捐錢。咁呢個咖啡咧係自助形式嘅，咁自己滗落去。啲奶喺度拎嘅啲奶原來係，呢啲奶就係咩啦？咖啡奶。即係大香女。佢話芬蘭幾誠實啦，咁樣都得，正。而家踩咗1個鐘，好慢進度，今日全部上山。咁啊，食個早餐先，買咗啲果汁啦，呢個包咖啡，正。不如坐地下食先得啦。咩叫 Jumpstart？ 我飲完即係 Jumpstart。好飲啊！有時呢啲先享受嗰啲嘢，人要捱下啦。咁咧，而家咧喺度休息緊啊！踩咗唔好耐，踩咗19公里，跟住發現咗，其實後面係農場嚟啦，好明顯。但係今日進度係極度緩慢，因為逆風啊！睇得坐就知啲方向，吹住去嗰邊，我就踩嗰邊。不過好好嘅挑戰嚟嘅，熱就今日唔熱啦，呢邊真係唔熱啦。喺尋日灣打嗰邊熱好多。繼續出發，冇得怨啊，條路我自己揀啊，衰有衰先。呢度落雨啊，所以而家我做緊個單車嘅天然乾衣機，即係做咗人哋尋晚我已經呢件衫帶唔透啊，好彩就。
嗱，而家前面有路牌，咁啊箭嘴咧就一邊指落去啦，兩邊逆線啦，調翻轉指啦，咩意思咧？呢條線即係而家準備大落斜啦。即係咩意思咧？正。我準備落斜啦，可以。我上斜係咁上斜，係咁上斜，真係好嘅 I came from the mud. There's dirt on my hands. Strong like a tree. There's roots where I stand. Oh, I've been running from the law. 好難得一條大落斜直路啊！真係，雖然啲逆風，但係落斜真係算當贏啦，已經我。今日一瞓醒枕住 keep 住，基本上都係逆風，而且風幾大，但係落車真係呢個享受啊！啲車都幾靚樣嘅，見啱架車都係咁樣講先，所以咁啦，可能一定要去。而家咧啱啱見到個空地啦，咁啊休息下啦。芬蘭就其實枕住啲路側邊都有九唔搭八，唔知點解有空地，可能其實係人哋嘅啲牧場啊，即係種樹去賣木啊，斬木去賣木啊，天不靈啲啊係。我都唔知係有冇業主，不過是但啦，唉。山近啊！尋日落大雨啦，咁所以順便攤啲嘢曬一曬咯。唉，又生近公仔麵。唉。間 Gotti Pizza 去食先，唉。哇！見到間 Gotti Pizza，Gotti Pizza，Gotti 即係解 home 咁解啦，芬蘭嚟嘅。係啦，喺個轉左見到嘅陣間嗰度，鏡頭 pan 一 pan 就得㗎啦。我後面嗰班都係去露營嗱，應該。而家後面嗰班咧就係一架電單車車隊啦。我相信佢都去露營嘅，因為見後面紮晒啲營啊架撐喺度啦。嗱，右邊咧就係 Gotti Pizza。啱啱喺路邊都同我打招呼，但係 camera 影唔到咯。係啦，唔知有咩食咧呢度，係有開門嘅呢個油站。我成日都話其實歐洲啲油站係俾人用，主要唔係入油。咁補充翻先啦，地理位置啊，我而家咧就係叫做算地叫 Gardena 嘅地方啦，城市啦。咁啊，距離碼頭越嚟越近。咁啊，揾下油站有咩賣啦，都係汽水啊。其實似一個小型嘅 supermarket 咁樣啦，即係村仔咁上下啦。咁啊，呢有間餐廳啦，啱啱講 Gotti Pizza 啦，但冇去到嘅，去咗間叫 Roll Express 嘅，嗌咗呢嚿，我都唔知叫咩嘅嘢，但係好食。12歐咯 ，OK 啦，正常都係呢價，都幾好食嘅。不過咁而家要由去車出發啦。咁啊，而家幾條路越嚟越窄啦，咁即係我已經距離我嘅城鎮啊越嚟越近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啱喺 Carolina 出發啦，跟住再踩啦，過幾個鎮仔啦。係啦，咁啊之後大概今日會剩翻呢個位計啦，剩翻47公里度啦。係啦，咁啊準備坐船啦。而家呢個海咧就係一個渡輪嘅碼頭啦。咁啊繼續再踩過幾條橋，中間有好多個露營區啊。係啦，咁之後就到 Nagu 啦，都係我去露營嘅地方。
好啦，咁而家咧又要去揾 supermarket 啦，去補給啦。因為而家時間大概7、8點咁上下夜晚，雖然未天黑，但係啲 supermarket 都係收8、9點啊。今日 weekend 啊，一定要揾大間啲嗰啲啊，細間啲收7點啦，閂咗啦。但大家係咪聽到嗒嗒聲咧？其實我換咗拖鞋啊！俾個 tips 啊，如果我着車鞋有 lock 踏嗰啲咧，你知幾跣嘅啦。咁啊，換對拖鞋啦，開心好多。同埋咧，我去露營有啲人會帶支油啊嘛，我就會用牛油咯，因為同埋其實嗰度都涼地嘅，唔會溶嘅，同埋可以搽麵包咩都得啦嘛，就抵食。好啦，今日就最尾一日啦。咁啊，望下鏡頭嘅左邊，全部都係酒。有 tips 俾大家嘅，如果喺歐洲買酒咧，或者泰國都係嘅，佢有規定時間嘅，所以睇住時間去買酒啊。好，嚟緊就會 non speed 啦，應該冇乜機會影嘢，因為真係要趕船啊、趕路啊，同埋趕天黑前要到啊。雖然係12點天黑。我終於知道點解呢度係咁大風啦！我發現咗呢樣嘢，嗰度風力發電機風車，我頂，怪唔知得呢度咁大風啊！仲要全部上車，其實呢個位係暗車嚟嘅，啱啱捱。咁啊，同埋想買呢個山。今日天係不停大風，不停上山，辛苦。呢個位真係我覺得幾得啊！你睇得得。咁咧去到呢個位咧，嗰啲 crew 咧我去 Lake One 咯，即係第一次轉啦，都幾好嘅，出咗俾啲單車或者喺一條船啦，你走嗰時都快啲。呢條船最船費啦，同埋你雙頭船，即係有一次天好落咁樣啦。出面個景都幾靚。但係冬天相信都唔喺幾度。下一集咧，我就會做嗰個營地啦。咁啊，真正嘅露營開始啦，就唔係嗰啲走爛式嘅露營啦，好似喺個河邊咁啊，喺個海邊你可以游水，呢個好清嘅水，但係好 Q 凍，真係凍，得幾度。咁啊，好彩我有個身體。